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Toby 仔。今日咧啱啱睇完最新情況3啦，咁希望大家 relax 一下，就睇少少嘢，就介紹一個 channel 嘅，就係 Kelvin 5724啦。咁佢背景就係 Model 山神啦。咁佢啲片都幾好睇嘅，睇上咗之後。係啦，我哋睇呢個最新嘅片啦。咁我訂閱咗佢噶啦，咁亦都希望你哋訂閱佢啦。等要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lvin 5724，係啦，我諗到開場都係咁啦。係啦，如果我同咗某個人一樣咧，咁我講聲唔好意思啦，但係咧呢個我自己諗嘅，係啦。我要介紹我嘅陳小波同小雲爹，同埋整一個有少少蒙咧，就唔關我部相機事嘅，就係佢部相機嘅問題啦，唔關我部相機事。可能應該唔係佢部相機問題，係可能電腦對焦唔係幾好。係有一兩張唔係純星流星雲嘅。將王子一張星國收嘅。係啦，依家佢介紹緊佢副笛啦，飛一飛先。太陽直落。佢就呢度就係介紹 X 卡選舉啦。係啦，咁要睇你哋就自己訂閱佢就睇啦。咁咧，今集條片咧就係去到呢度啦。可能大概一陣間就會拍最新情況4啊，咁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